港政府咧4月9號又派錢啦，咁今次係派幾多？點樣派？乜嘢人受惠咧？講緊係呢一樣嘢，所以開始前俾咗個 like，撳埋 subscribe，我哋即刻開始。我哋嘅小市民點樣可以即係叫做攞到錢咧？from 呢一個嘅派錢動作，就係當美金同港幣弱到一個位啦，即係美金弱到一個位啦，係唔會再弱到多過7.75呢個位嘅。咁好簡單啦，你就係見到佢，你咪喺下邊呢一度近乎弱到冇一弱嗰陣時，你咪去 buy 咯。好啦，呢個咧我哋就用啲外匯平台去買啦咁樣。咁呢度咧3個戶口有輸緊錢，有叫做賺緊啲啲，又叫做賺緊多啲嘅話，美金開始弱啦嘛，咪買咯。好啦，買完，喂呢度係咪坐緊艇啊？係，但唔使驚，你成日都會坐艇㗎啦。但呢度有保底，你知道你唔會坐幾多啊嘛。好啦，呢度買緊有去坐咯，而家仲輸緊，佢最終都係會有一個時間係上翻去㗎嘛。個關鍵就係佢唔會穿某個位就得啦，係咪好正啊？係咪等同派錢啊？俾個 like 先。所以未識玩呢個遊戲嘅朋友仔，用緊港幣，亦都可能用外幣，即係美金啦，係一定要識得玩呢一個遊戲嘅，終身受用嘅。下邊有條 link 咧，可以報名了解我哋點樣玩呢一嚿嘢。好，呢條片好短嘅啫，講解完啦。想了解操作嚟我哋嗰個1.5小時啦，係咁多 ，thank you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